區係200人度咧，我哋已經覺得好多人㗎啦。但係而家我諗今日咧應該係有成千人㗎，仲有好大聲啊！大睇係幾年會咧，啲觀眾係企晒出嚟嘅。今日係12月13號啊，而家上水。今日咧就係睇港超榜首大戰啊，熱刺第一位，北區第二位。琴日咧就北區咧就喺呢個粉嶺站快閃宣傳，咁啊我都有去睇一睇嘅。咁啊先俾一片大家睇下先，都有啲小朋友今日似乎會嚟撐場喎。粉嶺火車站出邊啦，喺北區咧今年其實都試過2次係快閃做下勢嘅，宣傳下派下波飛、派下禮物啊、合照咁樣嘅。咁上2次都喺上水喎，咁但係咧上水個天橋咧，其實北區人咧就會知啊，好窄嘅嗰個位咧，咁所以佢哋下次都話，不如試下粉嶺啦，我都有咁樣提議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一睇埋嚟咧，我覺得效果已經好過睇呢個北區對傑志先。好，入嚟睇。今場有咩特別？今場有咩特別？我話俾你聽，因為今場榜首大戰，傑志係排緊第1，北區係排緊第2。聽日我一定會去睇。係啦，因為今場榜首大戰啊嘛，你支持邊隊，睇好邊隊，中意邊個球員？梗係北區啦。中意邊個球員？最中意古道拉。我都係中意古道拉喎。古道拉加達蘭。古道拉知邊個啊？就係成個好肥仔乜，但係好技術嗰個啊。係。咁啊，你又收咗禮物喎？係邊個簽名嚟嘅？啊。係邊個簽名？北區加油！係卡迪嚟嘅。係卡迪啊，成日入波啊近排。可以簽晒喎，你勁喎！咁啊，北區今年就越打越好啦。之前叫作客傑志旺角場3-3啦，跟住又和大埔1-1啦，咁啊枕住都不敗，所以希望今日咧都會刺激同埋多波入啦。咁另外咧，香港隊而家就換咗阿盧比道教啦。咁啊初選名單咧就有簡家亨喎，啊左閘咁咧，咁啊左閘競爭不嬲大㗎啦。咁亦都希望簡家亨有機會可以打呢個省港杯啦。因為今年省港杯咧，貌似就會香港隊諗住出主力喎。雖然咧就廣東嗰邊咧係一定係出啲青年軍啊、U22啊、深圳隊為骨幹嘅，但係因為今次有啲唔同啦。因為香港隊好多都係中超、中甲咧，其實收咗 lead 嘅，咁啊好得閒嘅，係可以派主力打嘅。咁啊12月28號啦，咁同埋嗰日咧亦都有女子嘅省港杯，下晝3點九龍灣嗰度打喎。咁我哋好關心嘅康橋啦，連續2場女子香港隊啊，帽子戲法，包括就喺歐洲對列支敦士登嗰場啦，我哋諗住去睇佢。咁亦都希望睇到阿爾興啦。當然仲有其他嘅隊員咧，都好值得留意嘅。只不過我哋睇過佢咧，就特別關心咁。咁所以咧嗰日咧就會係雙料娛樂嚟啊！雙料娛樂，咁啊又去多次大球場啦。咁但係作客嗰場咧，藍衫教攝咧就多數唔去噶，希望一回合就 KO 廣東隊啦。咦，今日會唔會過千人咧？北區嘅賣飛呢個位有咁多人咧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黃俊豪啊，係啊。今年其實北區外援嚟㗎嘛，係啊。邊間？但係好似而家神射手第一位喎。眾志成城咯，佢哋係啊。反而好少睇3-3嗰場，我就喺屋企睇啫。哦，係啊，傑志我都唔多睇啊，就係都打得順咯，但係唔係冇弱點嘅應該又係啊。嗰樣嘢先，而家盧比道教香港隊，但係東方輸咗好多蛋喎。我都盧比道教香港隊，假如教香港隊，但係佢團結到啲人咯，同埋會應該有一啲驚喜嘅，譬如話新星，佢同埋從志華、梁樂嫻嗰啲會可能會係有驚喜咯。最驚喜就係見翻佢咯。係啦，即係當然西木點解唔用佢，我唔超知啦。呢啲唔想明。係同埋好似選翻幾個吳耀希啊嗰啲年輕球員咯。之前好多人話點解唔用佢哋？係啊，即係你冇理由唔用啲有潛質新星啊！華人你俾都唔俾機會流浪啊、劉志樂喂華人射手嚟喎，大佬頭先係啊。今年嘅省港杯咧，因為過往嚟講咧，搭住呢個港超賽期咧，多數唔用主力㗎嘛。但係今年因為中超、中甲已經完咗啦，所以貌似會出主力睇。係啊，我就估唔到啦，因為之前又話出年青球員為主啊嘛。係啊。廣東嗰邊咧就講咗係出年青球員嘅，但係隊出唔出其實唔一定出㗎嘛。如果有主力嘅話，可以出主力㗎。係啊。我希望就係咁樣會好睇啲。黃浩然今日都幾好波，都包咗好多下波。啲高空波殺晒。
所以一夫當關啊！失波少咗咁多，過往都話場場3粒嗰陣時。嗱，香港波復唔復活咧，我唔知，但係北區同傑志榜首大戰咧，本身已經奇蹟嚟㗎。你過嚟睇一睇，呢度人頭湧湧，呢個位影清啲先。咁過往咧，其實通常北區坐滿呢度嘅，呢度大概係200人度咧，我哋已經覺得好多人㗎啦。但係而家我諗今日咧應該係有成1000人㗎，仲有好大聲啊！大睇係幾年會咧，啲觀眾係企晒出嚟嘅。係啊，頭先傑志爭啲就紅牌啊，可惜啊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下而家啲觀眾咧好肉緊㗎，好難得咧見到有咁多人㗎。咁啊嗰邊就係傑志啦。咁其實一樣咯，都係坐滿嘅，所以今日應該1000人嘅，破紀錄㗎。如果北區嚟講係。好中意睇波嘅嘢。我今年就11歲啦，我就好中意睇呢個港超聯啦。阿爸一齊睇。自己嚟嘅。我見頭先睇波好肉緊喎。係啊。今晚我哋北區典型嘅打氣方法就係爆粗。係。嗰陣上半場打成點啊北區？我覺得咧就還好啦。望到鏡頭嘅。我就覺得係 OK 嘅。古杜拉今日俾人掹得好實。有啲傷心咯，有球員傷咗。阿里安冇傷，我頭先見到佢，應該後備都冇喎今日。係啊，啱行咗落嚟。下半場估計要之後你會唔會睇香港隊啊？會啊，睇省港杯咯。我見你成個 IG 咧都係啲足球嘅嘢。係。你自己踢波點唔點啊？還好啦。踢掛子邊個先？存在證據，命運會突然要你試過輕衰，敗陣後並沒怪誰，你最怕變廢變頹，你試過挫折受罪，但我若極解除，你要失去流傳的眼淚。要繼續拼。